個人好攰，偏頭痛，成身酸痛，但我仲有好多嘢未做，一定要撐住啊！你仲逼緊自己啊？其實你個身體已經用緊頭痛同埋肩膊痛嚟同你抗議啦。好多人以為愛自己就係解去 shopping 食大餐，但係心理學同生理學都話俾你聽，其實最頂級嘅愛自己係聽下你個身體想點。大腦好叻同自己講我頂得住，但係身體最誠實，佢永遠都唔會講大話。身體係你一出世就跟住你，唯一唔會背叛你嘅終身保鏢。照顧好呢個殼，你嘅靈魂先會住得舒服。攰就去瞓啦，唔使問點解，亦都唔需要有罪惡感。今晚試下聽下你呢個保鏢話，早半個鐘頭熄機，無論係你部手機定係你嘅大腦。留言寫低一句，今晚我放過自己啦，俾自己身體嘅知道你收到佢嘅信號。記得訂閱我哋啊，我哋一齊去學點樣同自己和解啊！